哇！咩事？哎呀，部洗衣機咁樣嘅，喂，睇下先。哇，唔掂，等我熄咗部機先。哎呀，咩事？大鑊啦！哎呀，等我掹埋個插蘇先嚇。哦，阿媽咪，我揸住部機，睇下先。哇，歪咗喎，大佬裏邊大鑊啦！今次睇睇先，掹埋個插蘇先，大佬。哎呀，哇，睇睇先。哎呀，哇，歪咗啊成個。哇，喂，死啦，偏埋一側嘅，呢鑊結啦。睇下先，摸下先。掹咗插蘇啦嚇，如果唔係真係大鑊啦。咦，有支鐵嘅喎，喂，呢度有支鐵斷咗啊！原來你睇唔睇到？斷咗。呢度有一支鐵斷咗，其實佢呢度都有一支嘅。哎呀，大鑊啦！呢個洗衣機不過都用咗好多年㗎啦。唉，好啦，去買洗衣機啦。成個洗衣機側埋一邊。好啦，睇下聽日去買翻個洗衣機啦。哎呀，真係大鑊啦！好啦，去買洗衣機啦，聽日。我係越煮越好啊！大家好啊！啱都睇見我部洗衣機斷咗條鐵啦，唔係熄條鐵啦。哇！原來洗衣機裏邊咧，呢啲日式咧有兩條鐵嘅，其中一條就已經斷咗啦。弊啦！你知道洗衫每日都洗幾機㗎啦，馬上就要嚟呢啲大型嘅電器鋪睇下有冇啲洗衣機啱我，要快脆啲買先得啦。哇！嗱，一入到嚟呢一間電器鋪，哇！而家見到兩隻大眼雞咯喎，咁唔睇啦呢啲。哇！喺呢邊又係大眼雞，咁我用開嗰啲係叫做日式嘅洗衣機嘅，咁但係而家你見到哇好多大眼雞度喎，不過幾靚嘅喎呢啲大眼雞，睇下先，哇都幾千蚊喎，呢部3000幾蚊咋，咁都幾抵嘅，咁 OK 啦。不過佢嗰啲好鬼大嘅吸塵機啊！我好耐冇行過電器鋪啦，不如嗱聲睇下有冇其他啱我先。好多牌子嘅，轉過嚟呢邊睇下有冇第二啲款式嘅先。咦？呢兩部都係大眼雞喎，哇！呢兩部擺喺度睇睇個價錢先。哇！呢部大眼雞要8888蚊，咁好意頭嘅，係啱你啊！等我行去另外一條巷睇下啲日式機把啦。咦？哇！呢一條巷都係擺緊大眼雞嘅喎，哇！真係咁多嘅大眼雞又大部啦，應該唔好啱我㗎啦，啲價錢我又頂唔住。哇！兩邊都係大眼雞嚟嘅，點解㗎？哇！連續3條巷都係擺緊大眼雞啊！我懷疑而家個市場係興大眼雞啊，不過你都知道啦，地方細，我哋就應該係擺唔到㗎。哇！又係大眼雞嗱，呢條巷應該係都係擺大眼雞，唔係啩？日式機都冇，依家幾錢啊？咦，3690，哇！咦，可以考慮下喎。如果依個價錢，我如果擺得落，我都想買喎。係咪而家個市場係咪興咗大眼雞嘅咧？冇理由冇日式機嘅。咁我再睇下先嚇。嗱，依邊咧就係、呢啲係歐洲上結式嘅。我最初洗機咧就係用咗2-3部依啲啊。不過咧佢有熱水嘅，但係咧我洗咗咁多年啦，都未用過熱水功能啊，所以我就轉咗日式啦。咁我發覺日式都幾好咯。又係大眼雞，原來而家係冇日式機賣嘅咩？等我冇理由㗎，呢部4600幾都 OK 嘅，不過好似大部。終於有啦，哇呀！終於有日式啦。嗱，呢啲上結式我哋屋企我用咗好多部㗎啦，都 OK 㗎呢啲。好嘅，幾多錢啊？睇而家呢部，哇！而家呢部都要4600幾㗎，呢啲日式機乜咁貴嘅咩？哇！而家啲日式機咁大眼仔同埋佢嘅分別係，哇！咦，咁我要考慮下喎。好，等我去問下啲 sales 哥哥先。問下咧，如果想有埋乾衣，我用開日式嗰啲鐵頂嘅，有冇啊？日式冇洗衣棉乾衣。咁想乾衣嘅係邊啲啊？你要揾大眼仔先得呢啲。大眼仔因為嗰個擺個位啊，好似問啲啊。
你個位一定要呢度有24寸先可以打大眼仔，如果你冇24就打唔到大眼仔啦。除咗大眼仔就冇啦。冇啦，洗衣靈光係大。點解咁多大眼仔都冇日式機嘅？得幾部？入面嗰啲咪日式嘅？得幾部啊？都係咁多㗎咋？大眼仔有幾十部。主力市場嚟，因為呢個係。主力大眼仔啊！係啊。咁我想問下咧，我如果想乾衣最經濟係邊啲啊？有埋乾衣、大眼仔幾錢啊？5000人啦。5000幾啊？3000幾嗰啲係咪冇乾衣㗎？即係最低限度都要呢個價㗎啦。但係呢個 size 咁大部嘅，有冇知最窄嗰啲係咩嚟？呢部最細喎，但係呢個位一定要呢個位，最緊要個闊要有24咯。呢個24啊？24即係幾多 cm 啊？60。咁呢個係6 kg。LG 啊，貴啊！哦，8.5。哇！呢個要6000幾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要買乾衣嘅咧，就一定要買大眼仔咯。係啦，你唔要乾。上至式嗰啲咧，我以前好耐之前用過嗰啲咧，我啲歐洲機係咪有埋乾嘅？即係呢個上蓋式嗰啲啊，冇嘅。淨洗衣。即係總之要乾晒就一定要大眼仔。係啦。喂，嗰個大眼仔個 size 講唔講？你要度喎，翻去24寸，即係呢個打橫最少係幾多？呢個橫度。呢個連埋水喉連埋換21寸。24、21嘅地都有成8 kg 嘅，6000幾就得啦。呢個有咩折？做一特價喎，做一特價喎，做一特價喎，做一特價喎。特價㗎啦。好。我翻去度個位先。喂，呢部8 kg 就啱啲咯，不過要6000幾喎，都係乾晒㗎。我哋等下開嚟睇先。咦，個籠唔係好大嘅啫喎。開度位先。新毛子嗰個咧就係。哇！咩事？冇事，只不過我部洗衣機壞咗啦，爛咗啦，所以我急需要去買洗衣機啊！咁今日嚟到電器行睇過啦，哇！原來今時就唔同往日啦，嗱，原來係大眼雞啊，洗衣機啊，即係呢一啲啦，係市場嘅主導嚟嘅喎，原來係嗱擺喺度咧都有50-60部啦，但係日式嘅上揭蓋洗衣機咧，即係我用開嗰啲咧，就得嗰10部8部嘅啫，甚至乎歐洲機嗰啲揭蓋有熱水嗰啲咧，都係得幾部嘅啫。所以而家咧個主導咧就係大眼雞洗衣機啊。不過大眼雞洗衣機咧就好鬼大部嘅，最低限度咧頭先阿 sales 姐姐都講啦，要有60 cm 乘60 cm， 又或者係60 cm 乘50 cm。即係24寸乘21寸最低限度啦，24乘24咧就最好。不過我就冇乜位置擺到咯，咁我要翻去度一度位先啊。嗱，如果大家有咩好提議，話買邊種洗衣機好，記得留言通知我啊！我而家急需用㗎。嗱，多謝大家啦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啊，我急用㗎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訂閱。越煮越好，甚至乎有朋友話送一個雪櫃俾我，我真係好感動啊！不過都係留翻俾我更有需要嘅人啦。哇！一入到嚟咧，好多雪櫃噶，不過呢啲細個唔啱啊，我一定要買翻我個長身嘅雙門先得啊！哇！呢啲全部都係細隻啲嘅，呢啲大約係3000幾蚊